冇整 whole wheat 嘅沙兜，即係有麥包嘅沙兜。咁今日就整下啦。咁我唔準備整一個咧係高過50% 嘅全麥粉，因為以往做過咧，我覺得高過50% 全麥粉咧個包就唔係咁好食嘅。咁所以咧一半。咁呢一個包咧總麵粉重量會係450 gram， 有一半左緊咧係 whole wheat。另一半左緊咧就係高筋白麵粉，呢樹175 gram 白麵粉，另外呢度有200 gram whole wheat flour， 10 gram 鹽，就落150 gram 嘅 sourdough starter。我呢個 sourdough starter 咧裏邊嘅成分就係一半係麵粉啦，一半係水，即係100% hydration。而麵粉嘅份量裏邊咧2/3度係白麵粉，1/3度係全麥麵粉。咁所以頭先我有175 gram 白麵粉，另外有200 gram 嘅 whole wheat， 咁撈埋差不多一半啦。但係總麵粉重量就係450 gram 啦。呢度150 gram sourdough starter， 我呢個 sourdough starter 咧，琴日已經 fit 咗啦，所以今日係 active 嘅。點樣做 sourdough starter？ 差唔多我每次整 sourdough 麵包都講噶啦，我會整個 link 喺度嘅，咁啊自己睇睇個 link 啦。咁另外咧，呢度有240 gram 水，咁水分加埋 starter 嘅水咧，就會係70% hydration。咁啊撈勻佢先。咁我冚住佢擺半個鐘頭。咁除咗呢個要落 whole wheat flour 之外咧，我正常每個星期都會做啲用白麵粉做嘅沙兜，咁所以我一樣同時間做咗一樣係450 gram 總麵粉重量嘅沙兜。咁呢個咧就純用白麵粉做啦，都好啊，做個比較咯。夠咗半小時，咁我就會做第一次嘅 shred and fold。咁我唔詳細講啦，因為咧我睇翻我對上一次嘅沙兜嗰個片都有講噶啦。咁我係會做5次 shred and fold。半鐘頭就做一次。做第5次。做完第5次，咁今次咧我就會擺翻1個鐘至個半鐘，等佢發到咧 double size 啊，先至攪佢。擺1個半鐘頭，第一次發酵差唔多啦，脹卜卜，咁而家就可以做個 pre-shake。咁啊撒少少粉喺個台度，都撒少少粉喺個兜個面。做成一個波波形，再擺下佢大約9個字到1個鐘度咯。咁
咁啊 pre-shake 完咗之後咧，我跟手就準備另一間 final shake 之後用嘅籃啦。咁係詳情我都唔再 repeat 啦。喺我之前嗰啲，譬如講呢一個有個 video 係專係講 oven spring 啊、final shaking 啊嗰個 video 有講。咁就今次我 final shake 同嗰次有少少唔同嘅，即係最後成型嗰度少少唔同嘅，一陣間先再講。咁但係個準備嗰個band basket 咧，其實同以前都係一樣，咁所以我又唔喺度嘥時間詳細講啦。咁啊睇翻我之前做沙律兜，最近做沙律兜嗰啲片啦，咁我裏邊有晒㗎。好，可以做 final shaking。我近來呢一啲沙兜咧都係用而家呢種方式做 final shaping， 又同我上次嗰條片有啲唔同，係有啲改良。我都係好中意咧，來不攞就試新嘢，睇下出嚟嘅效果點。咁咧就喺下邊掹一掹佢，冚咗上一半先，跟住兩邊拉開佢，冚呢邊，冚呢邊，頂呢度。掹少少冚住，掹隻角，掹隻角，掹個肚，最後掹下邊，掹下邊冚住，然後喺呢處翻上去，一捲一捲，最近我就係中意咁樣整，出嚟嘅效果唔錯。聽日焗咗就會睇到佢啦。個型都幾挺啊！咁啊，聽日睇下點啦。咁啊，跟手做埋嗰個一般嘅沙兜喺下邊冚咗半肚，兩邊掹開，頂度少少。跟住掹開隻角，相當之有彈性，摸落咧少少似咧個 BB 咁 ，BB 個 pat pat。好，搞掂，呢個就係麥包，呢個咧就係我一般嘅沙兜。咁就會冚住佢入雪櫃，聽日再搞。雪咗一晚，準備入焗爐啦。咁我焗爐咧就 preheat 到去270度以上噶啦。咁我而家就將個焗爐咧就轉咗去，只係開下邊發熱線，咁仍然都係喺270度。15分鐘，
咁夠咗15分鐘之後咧，我校翻去 fan mode， 但係降翻落去200度度，咁啊再多15分鐘，最後15分鐘轉一轉個包，所以焗得均勻啲，搞掂夠鐘，攞個包出嚟，正常的靚仔。Oven Spring 都包得好靚，攤凍佢先。咁呢個時候亦都開翻熱個焗爐，上翻去我 maximum， 因為我仲有一個 normal 嘅沙兜要焗。跟手焗埋個普通沙兜，作為一個好好地嘅比較啦。佢一般白麵粉做嗰個沙兜搞掂，都係一樣咁靚。一拍埋咧就有少少比較啦，睇到咧個白麵粉嗰個咧個 Oven Spring 係好過加咗麥粉嘅。呢一個其實我係預計咗會係咁嘅。所以咧，我好少麥粉係會落多過50% 嘅，因為多過50% 咧，佢啲 gluten 就唔會 form 得咁好似白麵粉咁好。咁出嚟咧個 Oven Spring 就會冇咁靚。其實一路做咧，你都感覺到佢個 texture， 佢個力度咧係冇純白麵粉咁好。我相信同個蛋白質成分可能有關啦。就算我用幾高，即係相同白分量嘅蛋白質嘅麥粉咧，做出嚟咧，佢 Oven Spring 都係冇白麵粉咁強。咁所以我用全麥粉，我係好少會多過50% 嘅。咁你睇到真係有啲分別啦。雖然呢一個其實 Oven Spring 真係絕對可以接受嘅，因為都相當靚，亦都爆得好大，睇佢個口爆到好大嘅。但係同白麵包比較，純白麵包比較咧，就真係有啲分別嘅。咁呢個白麵包其實就 expect 㗎啦，我個禮拜做啲白麵包都係差唔多係咁嘅樣。咁啊攤凍先，仲係好熱。兩個麵包攤凍晒，聲就好靚啦。哇，好靚仔喎，啲窿好靚喎，下邊亦都彈得上去，彈得好好喎。所以佢已經係即係呢個就係麥包咯，麥包已經係咁樣已經係好好㗎啦，即係佢好難做到好似白包咁咯。我就做唔到啦，或者有啲高手做到啦，我就永遠同白麵粉做出嚟係有啲分別嘅。咁所以我就好少，頭先都講啦，好少過50%。咁切呢個睇睇啦，呢個應該都係正常我嘅沙兜嘅水準啦，應該。真係啦，完全係好正常嘅沙兜啦。如果睇裏邊其實咧分別不大嘅，喺外邊先見到佢就係即係呢個係彈得高少少，其實你咁睇其實都唔係爭好遠，只不過爭好少嘅啫。咁所以都算係 OK 㗎啦，我收貨啦。OK， 好啦，拜拜。